嘢嘅，就係咧好多人咧，譬如請姐姐之前咧都淨係會講，我想請印尼姐姐或者我想請菲律賓姐姐嘅，咁咧 agent 咧第二個反應咧就係話，咁你想請本地嘅姐姐定係海外嘅姐姐啊？好多僱主都會懷疑咩係海外姐姐啊，咩係本地姐姐啊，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個分別好簡單嘅啫，海外嘅姐姐即係話佢而家咧仲係身處喺海外啦，例如佢係菲律賓姐姐，即係話佢而家咧居住嘅地方就係菲律賓咯喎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同佢面試嘅時候咧，就要通過視像嘅方式啦去進行面試嘅。喺視像嘅過程咧，我哋可以簡單問下佢唔同嘅問題啦，例如佢嘅背景啦、工作經驗啦，亦都可以問下佢例如將來佢會照顧 newborn 嘅，咁點樣照顧一個 newborn 咧？例如沖奶點沖㗎？例如如果 BB 喊，佢又會點做咧？咁可以考下佢呢一樣嘢嘅。咁本地嘅姐姐咧，就係話其實佢而家咧仲喺香港做緊嘢嘅，咁佢亦都會嚟緊可能想轉換僱主啦。咁所以啦，如果要揾呢啲本地姐姐咧，我哋可以透過佢放假嘅日子啦，例如禮拜六或者禮拜日，咁佢咧就會嚟我哋 agency 入邊嘅喎。咁我哋就可以幫埋到呢個時間同佢進行 interview 啦。咁僱主亦都可以問佢相應嘅問題啦。咁亦都可以進行面對面嘅面試啦。例如嚟到 centre 入邊喎，咁咧你可以諗下問佢啲咩問題咧？例如嚟緊啊小朋友想佢照顧小朋友，咁會點做啊？例如佢煮飯會點樣煮飯啊？有冇一啲可能佢影低過嘅佢煮飯影低過嘅相啊，可唔可以俾你睇一睇啊？其實好多姐姐都肯願意去 share 俾唔同嘅僱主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海外姐姐啦同埋本地姐姐嘅分別啦。咁有咩問題喺樓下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